咁你有冇你信唔信有一個 CNN 拍低咗 Michael Jackson 嘅鬼魂？嗰時候我唔信嘅。唔信啊？因為好假。好假啊？係啊。好，咁我哋睇片啊 CNN 影㗎啦。OK。你好專注咁睇喎。嗯。你揾下佢睇下見唔見到佢嘅靈魂？你專注啲近啲睇啊！得，我知你想點嘅其實。喂，點啊？哇！咁乸大反應嘅，咁乸大反應。我想問咧，你信唔信 CNN？ 你有冇聽過 CNN 啊？冇。CNN 係美國一個好出名嘅電視台嚟嘅。哦。係啊，你信唔信佢拍低咗 Michael Jackson 隻靈魂啊？唔信啊。唔信 ，OK， 咁我俾你睇下呢個電視台啊。因為嗰個靈魂係比較細，你驚唔驚㗎？唔驚啊！你行近少少睇啊。我好驚。再近少少，因為好細粒㗎。你得啊！你行近少少睇啊！好驚啊！我吼下聲。但係點解你會褪到咁後嘅？因為我好驚咯。吓？都未出嚟，你已經驚定啦？因為嗰啲音樂好恐怖，我唔敢睇鬼片㗎。係嘛？係啊。你信唔信 CNA 拍低咗 Michael Jackson？信啊，不過我電話響，Michael Jackson 打俾我。係嘛？咁邪？收波喎！喂，而家喺 Leo 嗰度。好啊，上去等咯。一差唔多，OK。拜拜。好啦，我俾你睇下 CNN 拍低 Michael Jackson 呢條片。拍低 Michael Jackson 邊條片啊？咁多條片 Michael Jackson。俾拍低佢嘅靈魂嘅片，你要近啲喎。你要揾下佢嘅靈魂喺邊嘅喎。喂，喺度。係咪喺度啊？唔係。呢個。唔係。哇！冇鎖啊個門。要再近啲喎。哇！好驚啊！真係。夠唔夠誇張？O K 啊呢個。呢個勁啲啊。係嘛？係咪先？好啦，我走啦。咁快？咦，你有唔好笑，認真啲啊！好啦 ，action。咁你有冇你信唔信有一個 CNN 拍低咗 Michael Jackson 嘅鬼魂？我講唔信嘅。唔信啊？因為好假。好假。好，咁我哋睇片啊 ，CNN 影㗎啦。OK。你好專注咁睇喎。好鬼正經咁影揾下佢睇下見唔見到佢嘅靈魂。好鬼正經咁影嘅。你專注啲近啲睇啊！我知你想點。
嗰啲音樂係鬼死咁恐怖。係啊，佢摸住戴個咁厚嘅 headphone 啦。好似入飄咗去嗰個世界咁。佢仲要衝咗出去咯！咦？你揾你信唔信嗰個電視台見到 MJ Michael Jackson 嘅靈魂啊？唔信。好，咁你而家睇一睇，等先，慢慢咁撳落去，呢度。唔好，我幫你撳。你要埋啲睇，我驚你睇唔到，好細粒因為。嚇鳩我諗住。唔係啊！喂，唔好講粗口啊！哇！驚唔驚啊？我都估到係嚇人嗰啲嚟嘅。Call me K-check, call me K-check, 叫我曲尺，叫我曲尺，給我的料，給我的料，我讓你知道我就是這樣。